落嚟啊！係咪跌落嚟啊？收得。嚇！屌，我以為佢冧落嚟添。屌，佢加上面嘅屌。會唔會冧咧？十個咯喎，仲有兩嘢喎。哇，3粒喎！即係儲多彎，佢咪得啦。佢儲爆上面之後，但係喺下邊個數同上面嘅數唔一樣㗎。佢加咗呢個。哦。呢部機都話嘛，呢部新機嚟嘅。呢部彎啦，呢部。哇！有500粒喎。唔啊！好興奮啊！真係好驚喎！咦，唔係而家。係咪好爆嚟啊？哦，佢垂落嚟嘅，幾驚上面直接倒落嚟。兩秒都冇啊，冇晒。